美國網紅 ItShowSpeed 嚟香港發癲，打小人坐叮叮夜蒲蘭桂坊。喂，大家好啊！你冇聽錯，美國燒爆紅 YouTuber ItShowSpeed 真係嚟咗香港啊！唔係咩旅行嗰啲黐行程，而係直頭玩爆成個香港，由打小人坐叮叮到夜蒲蘭桂坊，成班香港粉絲係咁樣瘋狂追住佢嚟跑，搞到地鐵街頭甚至出動保安。今日呢條片我就帶你由頭到尾一齊重溫下Speed 喺香港嘅超誇張48小時。等陣先有啲人可能未必咁熟佢係邊位，咁我簡單介紹下啦。ItShowSpeed 本名 Darren Watkins JRB， 今年得20歲，美國 Ohio 出世，但佢個直播風格係誇張中帶瘋狂，會講嘢講到爆，Mike 會突然起身尖叫扯衫跳舞。你話佢黐線都得，但又偏偏就係咁紅。依家 YouTube 已經有3800萬訂閱，多過成個香港人口啦。而且佢對 C 羅痴迷到不得了，見 C 羅一次可以喊出嚟嗰隻。佢直播時講嘅一句 C 烏就變成國際迷因。佢第一日嚟到香港落機後，第一站係邊？鵝頸橋打小人，係啦，就係平時我哋覺得阿婆先會去嗰啲位，佢居然親身落去坐低俾人打。佢話 I don't know what's going on, but it's lit。阿婆攞住拖鞋一路打紙公仔，佢喺度笑到收唔到聲，仲拎住紙公仔話 This guy he has done。你見到一個黑人網紅喺度打小人嗰幕，真係夠晒衝擊。之後行出銅鑼灣街頭，直頭失控，大批粉絲狂跑去圍住佢。直播入面啲人仲留言話香港全城失控啦，有啲人拎住佢個名牌跑，有啲仲衝馬路同佢影相，搞到交通差啲賽晒。去完市區佢就出發去咗海洋公園。重點嚟啦，佢居然以為熊貓係卡通人物，直到真係見到實物，佢大叫 Yo, this is real， 成個人震晒，仲要企喺度拎手機狂影，影完轉頭對住鏡頭話我依家開始尊重佢哋啦。佢又企鵝又玩海洋過山車，一路直播一路發出奇怪嘅音效，勁爆笑。玩完動物佢就嚟咗香港經典叮叮車，佢仲揀咗企喺上層最前面搖住條鐵打卡，粉絲一路追住架車跑，又有人揮手大叫 Speed， 佢仲不停同街邊路人 say hi。 重點係佢居然攬咗個路人男仔合照，之後喺直播度話香港人真係好 friendly。叮叮車一轉入皇后大道中，即刻有粉絲拍到佢，直情想跳車落嚟同人 selfie。你話誇唔誇張先？咁佢有冇搭地鐵呢？有，仲要搭咗條命運路線上環天后。佢直播嘅時候喺車站入閘，成個畫面勁似打機，啲人一直跟住佢入閘落電梯上車，有啲粉絲直頭係後面追住佢跑，好似拍緊逃出香港咁。最誇張係喺天后站落車時，啲人擠逼到成個月台都企唔落，港鐵都忍唔住發聲明，唔好再追星阻人搭車啦。第二日佢過咗深圳，話要睇下中國有幾先進，結果一入到華為展廳，佢對住蝕屏手機直情跪低 How what the hell is this？ 佢仲玩咗晒主播，冇人車再試咗用面部識別俾錢買飲品，成個人係咁 Yo this is crazy。 佢仲試用大疆無人機即場示範點樣送外賣俾自己，仲話美國都未有呢啲，連內地網民都忍唔住話第一次覺得一個外國人真心欣賞中國科技。夜晚返到香港，佢去咗邊？蘭桂坊住晒夜蒲碌出現嘅佢，一到現場就已經俾20幾個保安圍住，因為啲粉絲係圍住佢嚟跑，完全唔理有冇車有冇人，現場直情亂過搶灘登陸。佢邊飲嘢邊直播話 This place is wild， 有人仲送酒俾佢，佢飲咗一口直接咳出嚟 This is not coke。成個晚上仲唔停咁講香港 girls so pretty， 真係唔知佢係嚟直播定嚟揾老婆。2日時間 ItShowSpeed 玩晒半個香港，從打小人動物園、叮叮車、地鐵、深圳蘭桂坊，我哋香港嘅文化喺佢直播入面真係被全球見到。老實講，我覺得 Speed 雖然癲，但佢真係玩得落入到地，唔做作。佢對香港文化又真係咁興趣，唔係表面打卡咁簡單。網民話
俾佢咁樣玩，我都開始覺得香港仲有啲人情味。你又點睇？歡迎你喺留言區講下，你覺得 It Show Speed 喺香港最癲嗰幕係邊一 part？鍾意呢類型內容記得俾個 like 支持下，仲有記得 subscribe 我哋頻道，之後會有更多爆款內容帶俾大家。記住下次可能會係你鍾意嘅 YouTuber 突然出現香港街頭，咁你又會唔會第一時間衝出去追星？下條片見，拜啦各位。